邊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但可能有少敏感嘅，你有冇試過照顧一個老人家照顧到想喊呢？有啊，唔係因為唔想做，其實係因為太攰啦，真係。太攰？有時候老人家唔配合，你好言相勸，佢調翻轉會發你脾氣。有時候你幫佢換衫，佢又話你手勢唔好，粒鈕應該下面扣上去，唔係上面扣落嚟。有時候煮一餐飯，又會話你煮啲嘢唔夠佢煮嘅好食。就算你做齊晒所有嘢，佢都係唔開心。然後有一刻你想匿埋喺一邊，流咗幾滴淚，但係你都要好快抹乾佢。一出翻嚟，你見住呢個老人家，你都係要盡量開心嘅。哦，原來好多照顧者都會係咁嘅。係啊，好多照顧者都曾經有呢種感覺，但係好少講出嚟。點解嘅？因為佢哋會覺得自己唔應該有呢種感覺。但係我想話你聽，有呢種感受係好正常㗎。你其實係人，唔係機器嘛。照顧人嘅人都需要被照顧㗎。如果你都曾經有過呢種感受，你留言話俾我哋知啊。